上咧就喺詩篇第17篇經文啊。我哋咧係總有一啲令我哋咧係害怕或者畏懼嘅事情。有啲乜嘢咧？你而家諗到嘅啲乜嘢咧？係啲事情令你咧係好害怕嘅。我記得咧就有一個經歷咧，令到我真係好驚嘅。上年咧夏天有一日，咁咧我就喺草地嗰度咧係剪草，咁推住個鏟草車咧、剪草機咧係去剪草嘅時候，推到上下突然之間咧嚇咗我跳，呢條蛇咧即刻走出嚟，嚇我掉頭咧即刻走咯。嗰條蛇咧係黑色嘅，有花紋嘅，但係都幾長。我咧未見咁近距離接觸呢啲蛇，哇嚇到我咧我諗我嘅印象當中咁大嘅人，你試講下咁大聲，真係好驚。雖然我理性咧，我知道我身軀咧龐大過佢嘅，但係咧始終咧突然其來嗰下一刻咧，我係覺得好驚。每個人都有啲驚慌嘅時候。Chapman 大學咧曾經其實每一年咧佢都做過嘅調查，咁咧就當我做呢啲 research 嘅時候咧，真係有咁嘅調查嘅。調查啲乜嘢咧？就係美國人咧驚啲乜嘢？咁咧每年都做嘅調查。咁2016年咧都係做嘅調查。你估下咧究竟10大裏邊咧啲驚嘅嘢有冇你份驚嗰啲嘢一樣嘅？去睇下啦。第一樣咧就係咧可能美國本土人驚啲啦，我哋可能冇咁驚呢樣嘢係嘛？就係啲腐敗嘅政府官員啦，第一樣 number one 啊。number two 咧就恐怖襲擊，你驚唔驚？驚啦。第三咧就係驚將來咧唔夠錢用啦。第四咧就係恐怖主義啦。第五咧就係政府對槍械同彈藥嘅限制。咁你諗到點解會驚係嘛？即係驚限制嘅時候，呢個人咧本身感覺到唔安全啊，唔俾我陀槍或者唔俾我買到子彈嘅時候咧，咁我覺得人生又唔安全。第六咧就係所愛嘅人咧係會死啦。第七咧就係經濟同金融咧會崩潰啦。第八咧就係身份係被盜用啦。第九咧就係所愛人咧有嚴重嘅疾病。第十咧。唔知你驚唔驚啊？就係咧，阿 Trump 上咗場之後咧，將會咧作出呢啲嘅調整嚇，就係咧嗰個 Obamacare 咧，呢個咧係令你負擔得起嘅醫療保健法案咧，可能會有改善，即係如果唔取消都會有啲好重大嘅即係更改啊，所以都好驚嘅美國人。呢10樣嘢你有冇當中係你都有份驚嘅？都有喎。可以反映到咧，人係有憂心嘅，人身安全啦，以上呢10樣嘢，經濟驚經濟缺乏啦，失去至愛啦，出街唔安全啦，而家呢個社會係嘛？身份被盜用啦，醫療嘅費用咧，將來會驚係冇咗呢個Obamacare對一啲低收入人士嚟講，就會俾好大嘅好多醫藥費啦。今日咧，我哋要睇個經文喺記載27篇，第一節咧係講到話咧大衛嘅詩。咁好明顯就係呢首詩歌係大衛所寫嘅詩篇啦。大衛亦都咧係遇上一啲好害怕嘅事。咁咧就一睇落去咧，你都即係設身處地諗翻，即係當自己代入佢角色嘅時候，你都冇話唔驚喎。佢嘅仇敵咧要食佢嘅肉。咁喺度即係有啲比較誇張嘅寫作方法啦。之後咧，大衛嘅仇敵咧係兇殘嘅，呢啲嘅人咧係要追殺佢。敵人咧係要包圍佢，第3節包圍佢，敵人已經喺城外邊係包圍佢，七面難飛啦。12節咧更加咧係呢啲敵人係惡意嘅中傷佢，無理嘅指控佢，用威嚇嘅説話咧嚟威逼佢。如果你同我係大衛嘅時候咧，我諗咧，我哋都會好害怕。四面受敵，生命受到威脅，隨時冇命嘅喎，心情又好難受啦，係嘛？俾敵人咧係咁樣係威嚇嘅説話，誣蔑佢，前路真係茫茫嘅真係。當頭先我嘅機會係讀出14節嘅時候，唔
知你發唔發覺有一件好奇妙嘅事情？就喺全首詩歌嚟講咧，大衛面對咁多嘅困難，你睇到咧，大衛係冇用任何嘅惡言去攻擊翻佢嘅敵人，亦都咧係冇用仇敵嘅手段咧係對待佢哋，或者都冇以眾敵寡嘅出去城外咧同佢哋咧搏命死過啊！反為你見到咧，整篇詩篇嚟講係表達出大衛咧處處表現出佢對上帝嗰種信心同埋把握。今日甚至乎今年，我哋要學習咧呢一個嘅功課，就係對神有信心同有把握。第一樣事情，我哋能夠做到對上帝咧係有信心，亦都係有呢個把握時候，第一樣嘅事情，我哋係絕對唔可以係否定嘅一樣嘢，係嘛？我哋每一個要對天父有信心，至得。有時候咧，我哋面對突然其來呢啲困難嘅時候咧，理性上邊我哋知道神嘅存在嘅，理性上邊我哋知道神係最大嘅，理性知道神係獨一全能嘅神。但係喺佢裏邊嚟講，我哋亦都深信冇難成嘅事。我相信你同我都係有呢個認知嘅。但係喺觀感上面嚟講咧，當我哋咧睇到或者活喺困難裏邊嚟講咧，心裏邊總有害怕嘅時刻嘅。正如咧頭先我所講啊，我理性知道咧，我身軀係巨大過條蛇，不過突然其來一下咧我真係驚。大衛能夠咧係對天父有信心咧，喺第1至第3節嚟講咧，寫得非常之咧係淋漓盡致。就係我仲怕乜嘢咧？有乜嘢值得我怕咧？第1節咁講啊。第2節佢話：前面嘅人要食我肉，嗰啲人咧係將會咧係會換到熟到嘅。呢場仗都未打，但係知道咧神會俾佢凱旋咧係威。第3節咧，佢話咧雖然軍兵係包圍佢嘅，但係我心係不害怕。雖然咧興起呢啲嘅兵攻擊我，但係咧我仍然係咩啊？照舊嘅安穩穩妥。喺大衛咧，佢咁有信心咧，個秘訣喺邊度咧？值得我哋去睇下喎，就係同埋學習。第一樣嘢咧，佢能夠將信心咧係咁有信心，對天父係咁有信心咧，原因咧係有3個地方值得我哋咧去學習。第一樣嘢就係佢話耶和華係我嘅亮光啊！耶和華係我嘅亮光。光有咩作用㗎？照明啊！特別黑暗裏邊，當我哋喺黑暗裏邊，喺困裏邊係有混亂、迷失嘅時候，神係照亮我哋嘅道路。我哋天上父親咧係唔會喺個黑暗裏邊咧就撇低我哋嘅，佢親自用佢自己嘅光係照亮我哋行當走嘅道路。或者你今日喺你人生上邊係有迷失方向，又或者喺你嘅工作上邊，你唔知應該何去何從，應該點樣決定？應該係點樣係去面前好多選擇，應該係作出嘅選擇。神親自係用佢嘅光係去光照我哋，使我哋能夠行到正確當走嘅道路。聖經話咧，神嘅話語係神俾我哋喺道路上邊嘅智慧，係俾我哋喺人生上面黑暗嘅光明。喺詩篇咧119篇105節，佢話咧：你嘅話是我腳前嘅燈，是我路上嘅光。所以咧，平時讀聖經好重要。新嘅一年又開始啦，盼望弟兄姊妹咧喺我哋，無論你係認識耶穌之中，又或者你已經認識耶穌基督好耐啦，我哋需要咧新嘅一年有啲新嘅俾自己一啲嘅新嘅挑戰，就係咧好好嘅從舊約咧讀到去新約嚇。讓咧神嘅説話咧成為我哋日常生活嘅指引，係我哋咧服侍佢喺佢身上邊咧嗰種嘅力量。但係話咧，耶和華係佢嘅亮光啊。跟住第二咧，佢話咧耶和華係佢嘅拯救。不管發生咩事都好啦，上帝永遠都係我哋嘅拯救，佢永遠拯救我哋到底。喺度嚟講咧。單止咧係講到上帝係去凡跟從上帝嘅人
更加係呢個嘅福音，呢個救恩唔單止係拯救我哋，更加係日常生活上邊，佢係按住佢嘅豐富，按住佢嘅時間，隨時俾我哋嘅幫助。羅馬書第8章39節，我一齊讀好嘛？預備起。是高處的，是低處的，是別的受造之物，都不能叫我與神嘅愛隔絕。這愛是在我們主基督耶穌裏的。神嘅愛係好牢固嘅，我哋同神之間冇任何嘅事情，冇任何嘅攔阻，能夠咧係與我哋嘅神嘅愛係隔絕。因為呢個愛係非常之穩妥，因為我哋信耶穌嘅人，呢個愛係喺耶穌一個裏邊。會失去。儘管有人拒絕你，上帝永遠係，佢永遠嘅愛你，永遠嘅接受你，永遠嘅總係去依護住我。大衛咧，佢好體會到咧，神係佢嘅亮光，亦都咧係佢嘅拯救，更加係佢嘅保障。保障喺詩篇。第一篇個保障嘅呢個字咧，其實係講到堡壘嚇，堡壘嘅意思，亦都係咧係我生命嘅保衞咁嘅意思嚇。呢個無論係生命嘅保衞或者個堡壘咧，形象話俾我聽咧，神係永遠係看顧我哋嘅，保護我哋嘅。佢俾我哋係所需要嘅安全感，佢俾我哋有穩固牢固嘅保障。大衛咧。佢好明白，佢唔能夠靠一個人，佢要靠嘅係靠神啦。神係佢嘅亮光，神係佢嘅拯救，神係佢嘅保障。所以大衛面對重大嘅困難嘅時候咧，仍然對上帝講信心。所以我哋要學習嘅第一方面就係我哋對天父有信心，因為耶和華係我哋嘅乜嘢啊？係佢亮光，係我哋嘅拯救，係我哋嘅保障。第二大方面咧，就係要禱告充足去面對新嘅挑戰。大衛咧係一個好愛慕禱告嘅人。佢係一個咧，即係有啲人就話咧係臨急就抱咩佛腳啊。大衛咧唔係一個咧臨急抱主腳嘅人啊，係主腳啊，就唔係豬腳啊。佢平時花好多時間喺祈禱，我相信預備佢自己咧面對咧佢嘅挑戰。點解我咁樣講？第4節咧係值得咧我哋咧係去審閱。佢話有一件事我尋求耶和華，我仍要尋求，就是一生一世住在耶和華殿中，瞻仰他的榮美，在他的殿裏求問。如果俾你揀，一生一世你想做啲乜嘢啊？想喺邊度居住啊？有時我係諗一樣嘢，如果你話退休嘅時候，喺邊度居住好咧？即係個未返天家嘅時候啦，喺邊度退休好咧？咁啊，你係想去邊啊？大衛咧去邊度唔想？淨係喺神嘅殿，佢一生一世。你見到大衛咧，佢點樣去祈禱啊？佢曾經咧係向神咧係去祈求。但佢冇停止去祈求，佢仍然繼續去尋求，仲要一生一世嘅喺神嘅殿裏邊咧去尋求。你見到咧佢幾愛慕上帝，幾願意花時間親近上帝，亦都咧係唔單止係曾經，仍要仲要一生一世嘅咁樣愛慕禱告，愛慕咧佢神嘅跟前。我睇過一個嘅報道咧，好得意嘅。咁咧呢個咧係一個中國一個嘅女子啊，佢就住婚紗係嘛，佢擁有咧婚紗啦，又有好多着起好多婚禮嘅服飾。呢個女子咧有個名，幫人改咗名叫婚紗姐姐。點解叫婚紗姐姐咧？就係咧佢屋企咧又着婚紗，出到街又着婚紗，去田裏工作又着婚紗。咁你話哇咪好醜？唔緊要，佢有好幾件咧婚紗同埋咧係結婚嘅衫咧係可以替換嘅。咁咧佢就結婚之後咧就咁樣做啦，足足有10年。咁你話哇傻咗嘅咧佢嚇？咁我都相信呢個佢真係傻咗。咁原來佢有個故事嘅喎，個故事點解咧？就原來
俾人咧綁架咗，綁咗佢，咁咧就被逼咧嫁一個咧即係被逼嫁一個咧好老嘅男人啊。結果咧就係咁樣咧係俾人禁錮咗咧係好10幾年。咁最後咧就係有一個女人咧就幫助佢救出嚟，逃出生天啦。咁最後咧呢個婚紗姐姐咧就認識咗咧救佢呢個女人咧嘅細佬啊。結果咧就係即係咁有恩典啊！最後咧就呢個婚紗姐姐咧同救佢女人嗰個嘅細路咧談戀愛啦，就結婚。佢覺得自己咧好幸福啊，幸福快樂，點解即係自己咁嘅身世，亦有人中意佢，佢丈夫好錫佢，好愛佢，所以咧佢又好開心啊！佢話咧佢永遠要記住咧留住咁幸福，先生咁錫佢，所以咧佢就要記住結婚都係咧嗰種嘅幸福快樂，所以佢日日都着住10年。咁我諗都犀利，咁我再諗深入啲，咁我諗佢真係好愛佢丈夫，佢真係好 appreciate 佢丈夫，佢真係咧好開心，覺得佢嘅幸福法人好興奮，佢種呢種幸福佢唔捨得抌得低成日要記住，成日喺身上邊。弟兄姊妹啊，我哋曾經都俾人牽一過啊，我哋俾撒旦咧牽一過啊。我哋以往未得救嘅時候咧，我哋會睇罪裏邊想一啲咧應該想嘅嘢，做一啲咧唔想做嘅做出嚟嘅嘢，諗一啲咧應該諗嘅嘢，嗰啲叫罪。甚至乎咧，我哋達到自私、貪婪，好多或者好多好糟嘅事情㗎嘛。但係咧，神係咁接納我哋，成為神家嘅人，永享救恩。呢個咧係好得無比，更加俾呢個身份我哋係神嘅兒女啊！哇！我哋要好似呢個嘅女子婚紗姐姐咁興奮脫去舊人，穿上新人好流行啊！你興唔興奮啊？其實係成為神嘅兒女喎。今日感謝主啦，將耶穌基督唔使我哋咁樣長罰甚至10年就成咁咗10年我再深深體會到一樣嘢咧，除咗就係話我哋究竟有冇好似即係呢個婚紗姐姐咁成日紀念到真係主俾我哋恩典，好似佢咁樣係嘛？佢紀念佢嘅丈夫係嘛？我哋有紀念我哋嘅係嘛？紀念呢個新郎係嘛？我哋係新婦係嘛？聖經話信耶穌嘅人，教會係新婦係嘛？耶穌係新郎，我成日紀念到呢個新郎感謝佢嗰種幸福，親近佢，更加咧。耶穌基督俾呢個禱告權柄俾我哋喎，我哋有冇好似呢個婚紗姐姐咁咧？每一日都穿住呢件衫係嘛？好似咧我哋一樣係帶住呢個工具喺呢個我哋生命上面係嘛？去到邊度都好，遇到咩事都好，都咧帶住呢個工具喺身上面，隨時嘅祈禱，多方多次嘅祈禱，祈求神咧係俾我哋指引同埋力量。大衛就醒目啦。佢話咧11節一齊讀預備，耶和華，求你將你嘅道路指教我，因我仇敵的緣故，引導我走其他的路。佢好積極，係嘛？求神指教佢嘅道路，我哋都需要因為道路有陣時咧，我哋會迷失，道路有陣時我哋唔知點樣算，有好多 uncertainty，有好多未知數，我哋要面對係嘛？但係當我哋願意隨時拿起啲工具。你祈禱嘅時候，神必定嘅係指教我哋。所以大衛有充足嘅禱告，所以佢面對啲新挑戰嘅時候咧，能夠處變不驚。一個咧面對新挑戰能夠咧係咁有信心、處變不驚嘅人咧，一定係一個愛慕禱告嘅人。佢滿有信心咧，知道咧神一定會拯救佢。所以你見到佢詩篇嚟講咧，第5節、第6節、第13節咧。你睇到佢嘅心，睇到佢幾個信心，神必定嘅拯救佢。第5節佢話：因為我遭遇患難，你必緊緊地保守住我在他庭之裏，把我藏在帳幕嘅隱蔽處將我咧係高舉在磐石上，即係嗰個帳幕裏邊、磐石上邊係我哋喺神嘅手裏邊好穩固㗎，所以咧佢係好有信心佢現在咧，我得以咧係昂首高過4面的仇敵，我
我要在他的帳幕裏歡然獻祭，我要唱詩歌頌耶和華。你諗下一個人，即係俾人追殺到嘅地步，俾人咧誣衊到地步。即係如果按照當時個懲罰嚟講，兩個字嘅啫，知唔知咩邊兩個字啊？死緊啊，係死緊，即係死緊喎。但係佢可以咧開心快樂讚美神，你知唔知啊？我哋有時咧人生真有難處㗎，但係咧我哋點樣係能夠係真係四面係被仇敵係圍困，但係我八面都威風，同埋咧心情能夠咧輕散咧，就係大衛呢個心境啊！佢呢個態度啊，跟隨神嗰種生命啊，哇幾好啊！13節咧真係打晒全一版啊！佢話咧：我若不信在活人之地得見耶和華的恩惠，我早已喪膽了。幾有可逼信啊！我哋有冇啊？當我哋仲係喪膽嘅時候，當我哋咧係仲係憂愁嘅時候，咁我哋究竟對上帝有幾大嘅信？有幾大信靠？大衛咧係去講出佢自己所認定嘅，亦都係鼓勵全人類嘅，就係話：如果我唔信嘅時候，如果我唔信得過上帝會俾我恩惠嘅時候，我早已經咧係喪膽啦，搞唔掂啦，冧啦，係嘛？所以聖經好啱，非有信不能見到下神嘅面。偉大嘅領袖、屬靈嘅領袖，好似大衛咁樣，佢都需要神啊！大衛咧尋求神佢自己，唔係咧佢嘅信心咧做到出嚟就得平安，而係佢能夠依靠呢一個回應一個人將信心交託俾佢嘅人，呢個上帝咧係俾佢有平安。佢禱告係非常嘅充足，所以你見到佢嘅生命咧係嘅流露，係有喜樂喺裏邊。逆境咧係有平安，逆流咧亦可以上，逆中亦可以求勝。大衛咧唔係一味淨係喺度咧求神幫助佢、拯救佢係嘛？佢真係祈禱非常之嘅全面啊！睇唔知？除咗佢求以上嗰啲嘢之外咧，佢第9節咧佢話唔好咧係向外顯面，不要發怒講逐僕人。你向來是幫助我的、救我的神啊！不要丟掉我，也不要咧離棄我。呢個係一個咧，你睇到佢嘅心咧，佢點解咁講啊？因為佢知裏邊都有犯罪。佢有過犯，所以佢驚死咧，要話咧唔理佢，驚死神咧係放棄佢。佢咧喺呢個禱告裏邊，佢禱告裏邊更加咧係對自己個生命咧裏邊內嘅生命咧係認罪，去悔改，求神再次接納佢，同佢肯定上帝係接納佢嘅。因為第10節佢話咧：我父母咧離棄我。耶和華咧必收留。人禱告嘅時候咧，唔單止咧係去祈求我哋嘅需要，更加係當我哋去讓我哋一開聲去祈禱嘅時候，亦都係我哋同神修補關係嘅機會，尋求嘅喜悅，修補佢同我嘅關係，亦都係讓神嚟再次接納我哋。呢度話咧，父母縱然有父母會離棄我哋，但係我哋嘅神係永遠收留我哋，即使人間嘅愛係有極限啦。但耶和華咧必收留我哋，必愛我哋到底。最後，我哋咧係要等候耶和華，我哋要深深相信，將信心係真係要信得過我哋天父上帝，因為係我哋嘅拯救，係我哋嘅陽光，仲係我哋咩嘢？保障。不斷問你哋就記得啦，就唔記得曬乜禱都記得呢幾點都好啊。第二咧就要即係禱告要充足，預備咧迎接
接新嘅挑戰。最後要等候耶和華，第14節。佢話要等候耶和華，當壯膽啊，堅固你嘅心。我再説，要等候耶和華。一般人嚟講咧，我哋都係希望困難能夠快啲解決，或者咧我希望心中想要嘅嘢能夠快啲咧能夠達成啊嘛。所以咧我哋話 quick fix 係嘛，plug and play 係嘛 ，quick fix 我哋希望快啲搞掂好啦。但可惜有時人真需要等㗎嘛。等候其實係一件好事嚟嘅，等候係好事嚟。嗱，例如我哋我哋想買呢個貨物嘅時候啊，買啲貨品嘅時候，如果你肯等佢減價嘅話咧，咁你咧都慳到錢嘅。不過呢啲都係小事，係嘛？但係咧有時我哋等嘅話咧，心急嘅話咧，可能命都冇嘅。一個晚上，有位男子即係我啦，即係又落完雨啦，地面就路滑啦。咁咧我揸住架車㗎，咁咧就啱啱咧見到咧眼燈咧就開始係轉燈，由燈轉做咧係黃燈，所以變到好唔想等啊！再等佢轉綠燈咧又係等，因為我要趕住時間咧翻屋企。咁咧就即係都冇點樣即係留意路邊嘅情況，咁我就應該趕得切嘅，我加速就衝過去啦。點知一衝過去嘅時候趕唔切，佢真係轉咗紅燈啊！跟住我剎掣，一剎掣嘅時候，成架即刻衝出去，我衝出去路中心，10字路口嘅路中心，我好驚啦！跟住停咗落嚟，哇！架車咁啊，感謝主，冇撞死人，又冇俾人撞死，但係我就好驚。當一個人肯等嘅時候咧，佢忽略咗咧。好似我揸車咁，忽略咗咧係路面嘅情況，個 speed limit 係幾多，你架車速係幾多，時間性係點樣？結果咧係可以好嚴峻。我諗我哋有時做基督徒咧都要等候耶和華。唔等嘅時候咧，好多時我哋都冇忽略咗神提咗我哋㗎啦，不過我哋唔聽。神提咗我哋㗎啦。叫佢點樣去做啊？不過我哋亂嚟，咁啊大件事。等候神有3方面咧，係需要學習嘅。第一樣嘢，等候神咧係一個辨別神嘅心意嘅一個嘅行動。究竟神係點樣安排？神嘅帶領係點樣？神嘅心意係點樣？如果胡亂咁嚟嘅時候，否則咧做錯咗決定，或者咧用咗人嘅手段，結果咧可以好嚴重。等候神，等候嘅字咧其實係一帶住有安靜嘅意思。你等候喺度嘈都冇用㗎嚇，等候神安靜，係帶住安靜喺神嘅面前咧係等候。安靜。好多時咧，我哋祈禱咧都係喋喋不休㗎，不斷咧係去祈禱。希望咧我哋能夠解決好多問題，係嘛？我唔知道咧，你哋當中我哋祈禱嘅時候，佢要花嘅時間係不言不語，安靜喺神嘅面前，去聽一聽聖靈同我哋講嘅説話。聽一聽聖靈咧有咩對我哋嘅吩咐，聽一聽聖靈喺我哋生命上有咩提醒。等候耶和華係安靜喺神嘅面前，去聽聖靈俾佢嘅聲音，俾佢嘅吩咐，俾佢嘅提醒。等候耶和華咧，亦都係咧係重新得力嘅一個機會。聖經話咧，你們得救在乎歸回安息，你們得力在乎平靜安穩。一個人能夠喺神面前安靜咧，其實唔係咩都唔做，而係再一次喺神嘅面前咧，佢修補我哋嘅關係，喺我哋邊方嘅軟弱，神去加力量俾我哋能夠去勝過呢啲嘅軟弱。其實係一個修補，亦都係加力量嘅機會。只有安靜喺神嘅面前，
歸回安息，先至能夠重新得著力量。再總結一下我哋今日所學習嘅，佢對天父要有信心，害怕或者係有時難處係有嘅，但係呢，我哋要對天父有信心，因為我哋知道佢係我哋嘅亮光、拯救、保障。用禱告嘅、充足嘅，係喺當中係要面對新嘅挑戰，最後要學習等候耶和華。弟兄姊妹，今年裏邊講，我哋需要喺神面前學習呢啲嘅功課，以至到我哋自己得着堅固，對上帝有堅固嘅心嘅時候呢，先有信賴上帝心嘅力量，先能夠幫助到別人能夠建立佢哋嘅信心。我哋先呢，自己先堅固我哋自己，好讓我哋能夠造就更多嘅人。一齊嚟講下。天父俾我哋能夠學習去安靜，去等候，將我哋心中嘅憂慮、煩憂、難處呢刻全數嘅交託俾你。幫助我哋喺今日學習嘅功課裏邊，有邊啲要提醒我哋，讓我哋都能夠好似呢個婚紗姐姐一樣，時時真係數算我哋嘅幸福，最美嘅祝福就係可以信靠主耶穌。願主幫助我哋學習大衛嗰種嘅信靠。四面受敵，仍然嘅心情都係帶住盼望，朝氣活力，讓我哋都能夠喺你嘅面前得着堅固，以至到我哋